好，而家我哋開始遊戲。咁咧，每隻色咧，紅色我哋會抽出歲居、馬炮、士、象、兵；黑色咧，我哋會抽出將居、馬炮、士、象、卒。係啦，咁然後之後咧，咁就兩方同學玩啦，然後將佢咧冚埋。好，冚埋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撈亂佢，隨意擺放，擺翻一條直線出嚟。咁呢度咧，總之擺喺個直線個格上邊就可以啦。好，咁跟住呢邊同樣啦，撈勻佢啦，跟住咧就係亦都咧擺放，依住直線去擺放。跟住玩嘅時候咧，雙方咧可以各自咧係出一隻。咁譬如黑色開咗隻士，紅色開咗隻居，邊個大啲啊？哦，居大啲嘅。嗱，你睇翻居係大啲嘅，佢可以係食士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居咧就可以食士。咁隻棋咧就食咗對方啦。好，大家咧再開第二隻棋啦。咦？呢隻係將軍，呢隻係士，將大過士，所以咧黑色咧又食咗紅色嘅一隻棋啦。好，跟住雙方咧又再開棋啦。咦？歲係大過將嘅噃，好，所以歲咧係可以食咗隻將啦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再開啦。咦？大家都係馬嘅時候，咁點算啊？咁唯有猜啦。咁如果猜贏咗嗰個咧，就可以食咗人哋相同嘅棋子啦。好，咁跟住繼續落去，雙方都各自開一隻。咦？大家都係相同嘅喎。於是咧，我哋都係用猜包剪揼嘅方式。哦，今次猜咧就係紅色贏咗黑色嘅。好，最後兩隻啦。好，咁象係大過卒，所以紅色係食咗黑色嘅棋子啦。開埋呢隻先，居係大過兵嘅，所以居咧就食咗隻紅色啦。好，最後嘅戰果咧就係4-3，大概咧個玩法就係咁噶啦。咁但係總之要留意，如果開咗將同埋開到見到呢個局面嘅話，雙方開嘅時候咧，兵咧係可以將軍食咗隻將軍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要特別留意嘅地方。